Hello，C.com 嘅朋友，大家好，我系 C All Star 嘅 Soul Jace。因为阿超峰佢就忙住要禅修，阿安仔就要拉筋，今日倾咧就要凑仔啊，咁我冇乜细艺，就不如搞个演唱会俾自己啦。我咧就冇做食评家好耐噶啦，同埋咧做导演就好辛苦嘅，咁最近我搞演唱会啊嘛，咁我梗系拣歌手啦，日本。咁我最近就會出一個《First Love》嘅中文歌詞改編版，咁啊唱俾大家聽。You are always gonna be my love，抱着變化，緊記緊你能痛到過幾多次落下。而我最近都有首新歌咧，係同食物有關嘅，同拉麵有關嘅。竹筍蔥花，京都的精華。隻熱的叉燒在融化。呢首歌叫《深夜食炭》。點解頭先會唱呢兩首歌呢？就係、因為嚟緊2月24號咧，麥花臣場館，我會搞我嘅個人嘅演唱會《花見之命》演唱會。呢、這個 show 咧就好日式嘅，頭先嗰兩首歌咧都會唱，同埋透露下歌單啦。我會唱生日歌俾自己聽嘅，因為之後嗰日就係我生日啦。到時見。